步伐唔使驚，遲來先上岸。Hello，咁多位，歡迎嚟到 Winchy 嘅分析頻道。4月最後一日，如果你有睇 Winchy 尋日嘅視頻或者直播，你就清楚我哋今日操作上面嘅核心係咩啊？就係逢高減倉，輕鬆嘅我哋持有 cash，持有現金過節。咁如果你對個後市嘅方向感覺到疑慮嘅，都不妨耐心啲睇完呢條片。希望我嘅分析觀點可以幫助到你，覺得有價值嘅話呢，都記住撳個追蹤掣，千祈唔好走步之後嘅更新啦。喺分析之前，我哋先嚟快速嘅跟蹤一下我哋目前嘅一個持倉情況。700我哋係10.37% 10.37% 嘅一個盈利。今日主要係點啊？已經係減倉走貨走貨為主。咁我哋嘅利潤，我哋4月份嘅收益已經固定已經固定。尋日加今日一共2日時間俾各位走貨。咁我哋可以走咗幾多啊？475蚊附近，大概係以我哋430蚊嘅成本可以走到幾多？10.37% 嘅收益。9888我哋大概可以走貨走仔86蚊6毫子，大概以79蚊嘅成本係9.58% 嘅一個收益。我哋嘅2096先聲藥業就係可以走在8蚊8毫5到8蚊8毫6，大概係14.31% 嘅收益。以及我哋已經提前走貨嘅牛證68484，我哋嘅 UB 牛已經走咗0.295走嘅0.220嘅成本係33.54%，以及我哋嘅9997康基醫療9.24嘅一個平倉收益。咁我哋整體嘅收益率係走完貨嘅收益率係77.04%，大概係77% 嘅係我哋4月份嘅一個總體嘅一個收益率。咁呢一個收益率兼埋我哋尋日嘅策略係點啊？係提前減倉，我哋提前執行。咁呢一個收益率，我哋4月份所有嘅策略從3月27號開始，我哋之前整體4月份嘅收益率我哋就固定咗啦，我哋就結算完，大概係總體係77.04%，77%嘅一個月收益率總收益率。咁我哋從5月份就係會一個新嘅開始，我哋從零開始，無論係入貨入到新倉，幾時去打倉位，幾時去買咩股票，幾時去走貨，我哋從5月份開始由零開始重新計數重新計數，都係俾到新嚟到嘅朋友呢一個新嘅參與機會。咁我哋減倉係咪全清可以留少少底倉，但係呢個底倉無論佢點升跌都唔會再影響到你嘅收益噶啦。咁你可以想留就留想走就走，咁你可以自行安排。咁我哋整體嘅收益率我哋先固定到77.04先結算。之後無論係買我哋嘅2096俾到買貨嘅機會8蚊買嘅機會，或者係突破我哋再入貨。咁我哋都算從零開始唔計之前嘅底倉啦。OK，咁我哋嚟開始今日嘅分析啦。恒指今日嘅走勢成分股走勢係分化嘅。我哋如果入到成分股去睇，我哋可以睇到咩線索咩嘢喺度領先，喺度領跌緊恒指嘅所有成分股？咩跌得最多？內銀建行、工行、招行以及美團。咁你如果你入到銀行，你去睇相關嘅股票，你去睇大部分嘅銀行都係跌嘅大部分嘅銀行都係跌嘅，無論係工行、郵儲、建行、農行，全部都係普跌嘅。咁呢啲走貨嘅資金係邊個喺度走緊？係咪咁呢啲我就唔使講啦。同我哋尋日嘅判斷係咪一致㗎？咁我尋日判斷係咩我尋日嘅判斷係內盤或成風險誘因。咁銀行股我哋嘅銀行股內銀已經提前表現啦。建行、工行、招行都喺度跌緊嘅，今日跌最多嘅就係招行，但係貢獻嘅跌幅最多嘅係邊？係建行。
咁我哋應該點處理我哋嘅手頭嘅貨？係咪好耐之前同大家講啦？滬深300改變趨勢之前，提前減倉。尋日就已經預告過啦，並且我喺4月28號嘅策略度都俾到我哋離場減倉嘅信號，係咪？我哋恆指期貨21800係唔可以跌穿嘅，插一針都唔得都唔得。我哋係4小時，我哋要堅決嘅執行。堅決嘅執行。咁我哋喺4月28號嘅策略嘅3分25秒，大家嚟睇，我回顧下我哋嘅紀律係幾多？21800。點解佢關鍵？佢有咩作用？佢作為我哋離場嘅一個信號，唔可以再一次跌穿。記住，唔可以再一次跌穿，探一下再向上都唔可以。咁呢個係咪俾咗我哋好明確嘅減倉走貨嘅一個明確嘅標準？恒指4小時跌穿21800，我哋嘅持倉就要點？哪怕主觀睇好港股市場，我哋都要客觀嘅去交易。我哋做交易唔帶任何個人情緒，一定要冷靜以及客觀。我哋要果斷嘅減倉離場。OK 係咪？等待邊度？等待回落到21163。企穩啦，再向上嘅時候，我哋再將啲貨打翻嚟，打翻嚟。咁喺呢個我哋4月28號嘅策略，大家可以去回顧翻嘅。咁今日呢一條4小時 K 最低為幾多？21775，恒指期貨最低係21775，係咪跌穿咗21800？咁我哋就堅決嘅咁執行。減倉走貨，無論你嘅700或者9888百度集團或者2096先聲藥業，任何持倉我哋今日全部落袋為安先落袋為安先。無論佢之後點升，與我無關，與我無關。無論行情後續嘅行情如何誘人，我哋都唔好被干擾，堅決嘅執行我哋嘅交易策略。花團錦簇，烈火噴油，冇所謂。我哋保持交易紀律，俾到計劃啦就去執行就可以噶啦。咁Winch， 我可能喺呢個市場上面，我賺錢唔係賺得最多，亦都唔係最快嘅，但係一定係較為穩陣嘅。我哋求嘅係點？係穩穩中再求快。穩中求快，咁係我一個人嘅交易風格啦。咁都我嘅策略都俾到各位作為一個參考。至於採納與否，睇各位自己啦，睇各位自己。咁呢個係恒指方面。咁我哋主要關注咩咩風險滬深300係咪我哋嘅300000 300滬深300。咁滬深300我咪畫咗一個骷髏頭佢嘅關鍵價格幾多？3788 3788.88大概呢個關鍵嘅價格有冇被收復翻？冇啊嘛，冇啊嘛。咁我會睇點我會睇佢繼續行弱，等佢跌完先，跌到邊度？跌完再講我唔去主觀嘅判斷，我等佢先跌，跌完再講。跌到嚟幾多？係跌到3700定係跌到3500？我唔去主觀嘅判斷行情。我等佢跌完先如果佢快速嘅咁收復上去，將呢個信號擊破，咁我哋點我哋唔會永遠唔缺乏買入嘅機會，我哋可以繼續去揾啲未升嘅正股，比如話我哋嘅9618京東或者係比亞迪電子，可以買嘅股票非常之多，等待風險釋放完之後，等待行情又重新喺我哋嘅把握之後，我哋再出手。都未遲，都未遲，我哋一定要求穩求穩。咁呢個係我哋恒指嘅策略。咁恒指嘅策略要進行咩調整可以唔使揸貨啦，留少少嘅底倉，無傷大雅。大家想留幾多留幾多咁我嘅策略已經係點獲利止盈，清貨完成咁我哋4月份嘅收益77%，我哋落袋先。咁5月份從零開始。5月份我哋從零開始，重新揾機會，重新揾正股，重新揾買點。咁我哋從零開始，都俾到新嚟到嘅朋友可以參與我哋策略嘅機會。我對自己有自信
唔會驚，我哋每一筆交易都係獨立嘅，咁我哋睇完港股之後，我哋睇美股。咁標普方面呢？標普方面就係我哋關注點啊，5559.4係咪啊？各位5559.4，咁呢個位置我哋要關注佢上完又落嘅一個動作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咩啊？我哋可以見到5559.4係咪對標普形成咗壓制？但係都未有好好嘅一個開空嘅信號。我哋要等佢踩完5559.4上咗，升唔喐啦，再向下。咁而家咧睇佢日 K 係咪5559.4形成咗壓制？但係我哋係咪俾到畫過我哋想要咩嘅形態最好啊 ？Shooting Star 咁樣嘅形態係最靚嘅。我哋等待咁樣嘅一個 K 線形態。咁佢而家升完啦，要等嘅咩？再等佢回。我哋逢高開 put 嘅正股係咩啊？係咪 SPR 回到33蚊8毫子樓下，以及我哋嘅 DN 丹尼新房業回到1蚊3毫子樓下，我哋擊入空倉擊入淡倉，我哋 set 咗到價提醒，睇呢個回落支持，唔使關注佢，唔使理會佢升幾多，唔重要，呢啲唔重要，未到我哋 put 位，我哋唔使理會，係咪？我哋揾好咗方向，揾好咗正股，再等佢嘅一個 put 空嘅條件達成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係美股方面。咁整體嘅呢一個策略無需改變，關注嘅正股有信號啦，入場打 put，咁就係整體嘅一個策略。咁一個策略我哋就擺喺右邊啦。我哋正股注意啦，已經係冇太大嘅一個持倉啦。留嘅都係無傷大雅嘅少少底倉。5月份我哋從頭開始。至於兩隻我哋兩隻 ETF 3046華夏以太幣以及我哋嘅 FA 3068南方以太幣同邊一隻標的正相關以太坊嘅價錢嘛，以太坊目前價錢仍然係1800附近波動嘅，107附近波動嘅。咁我哋嘅目標係2100嘅，係先睇到2100附近嘅，仍然仲有空間，我哋都無需擔憂。而且係咪我哋嘅倉位係比較細嘅，我哋繼續 keep 住持倉就可以噶啦。呢兩隻 ETF 嘅收益係唔計入我哋整體嘅一個策略嘅，只係俾各位賺一啲零用錢以及我哋嘅叉燒飯嘅，係咪大家就了解啦 ？OK， 咁今日嘅內容呢，就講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住撳個追蹤掣，你嘅支持係 wing 住我持續出片嘅動力。最後預祝各位假期愉快，拜拜。